風之分辨發生到都唔知第幾日啦，全世界都好關注，就連影帝周潤發都一樣係密切關注噶噃。咁日前呢，佢喺飛機場出現嘅時候，我哋見到發哥就奇怪啦，做乜咁多人喺機場嘅？原來喺度等緊柏芝上飛機。皆因前排盛傳阿柏芝會飛去吉隆坡揾霆鋒箍波嘛，咁大家梗係報喺機場度噶啦。呢個時候啦，發哥深深一計，醒一條好橋俾阿柏芝，佢就話啦：吉隆坡好近啫，3個幾鐘頭飛機。嗱，阿柏芝去問楊受成借架私人飛機飛過去，使乜喺呢度等啦？係咪？其實發哥都唔係後生噶啦，咁但係依然係風采依舊，講嘢都一樣係咁風趣嘅。所以話呢，巨星就真係巨星啊，魅力沒法擋啊！咁其實另一邊，柏芝原本諗住今個月中去拍另一套新劇噶啦，咁只不過嗰邊劇組認為柏芝心情可能未平復，於是呢，暫時一切試造型等等嘅方案都係未落實嘅。咁其實風之變都發展到咁多日啦，咁最終結局會如何呢？好似講書咁講法，且聽下回分解啦。